魚腩嚟嘅。好啦。阿妹你唔食魚？食啊！4月1號星期2嚟喎。星期2先啊？我所謂啦，如果要4月1號，星期1要經常俾佢嗰啲咪先。哇！三行仔要拜啊，佢真係。佢哋自己拜㗎係嘛？佢哋自己拜㗎。4月1日人節嚟㗎喎。嗰陣時啊，8月嗰嘢都自己拜㗎。呢個我真係我自己拜㗎。咦？咁你？咩事啊？啊？你可唔可以出腳趾啊？做咩唔大聲啊？啊？唱歌啊！阿爸。乜影佢咧？我偷影佢。係啊，我就偷影佢俾佢發覺嘅。我揸住個紙放咗。咦？講嘢咁。夾俾佢食。唔係啊！你食嗰兩碗夾俾你食啊！有啲人嘅。乜佢都有。你聽唔聽到咧？阿爸。阿爸。阿爸。阿 baby。BB。爸爸。阿 B 嘅爸爸。分清楚幾時嗌嘅咩料？有啲叻嗰啲狗佢就識嗌㗎啦。你叻唔叻啊？呢人啊，識呢就唔識講嘅，識講嘅識呢就唔識。啲大陸啲人係個個係個個十幾歲㗎嘛。B。喺邊度？誒。過嚟攞度啊！爸爸。咩爸爸？阿爸偷咗個奶嘴啊！
阿嫲抽咗你個奶水。點解啲音樂啫？係啊，我好中意睇呢個廣告㗎。我同佢咧喺書房度玩咧，一聽到佢就砰咁樣，即刻冇出個電視嘅。乜同埋呢個啫？B 扮晒嘢。Baby， Hi， 兩頭力。有槍嚟啊！哦。點呀？咩叫咧？唔搞嘅筷子未夠。夠啦，幾多嚿先啦？喂，我真係夠啦。我大嚿啦。我都食埋嗰啲粉啊嘛。係啊，但係好飽。B。下邊？係。爸爸。應該唔係大嚿。衝住嗰啲嘢上嚟。OK。見到你攞住嘅碗啊或者咩咧，佢就知道餵嘢佢食啊。食晒咯冇。就係咁樣啦。晒咯冇，係啊，攞嚟食晒。我睇下兩隻碗冇啦。包冇嘅，冇嘅。喊啊！唔話俾佢聽話冇啊，佢就會喊噶。你話俾佢聽唔好啊，快快好叻啊！好啦，係啦。阿 B 好，阿 B 有咩好嘢啊？好嘢？好嘢。有乜咁好嘢？細路仔都係搞好嘢㗎啦，都唔好啊，死你弊啦！唔通死嘢死嘢？好嘢好嘢，好嘢！打咗。快生魚。咁啊，雨天有冇掌門做啊？你都做緊掌門㗎，你知嘅咩？我知啊。啱未啊？想翻去睇電視啦？係啊，翻去睇9點。哈哈。